誒，係啊，就爛晒啲圖啊！早晨朱古力你好，係啦，啲徽章又好，啲 emoji 又好，又死晒圖，成日都係咁，好似持續咗幾日啦。唔知係咪關新年冇人開工嘅緣故咧？其實我左邊咧係啲墳場嚟嘅，但係嗰個環境幾靚。拉落少少人哋啲墳墓啊，所以唔拉咁落啊個畫面。前面呢間應該係去澳門嘅，係咪咧？係啊，開始種好沙，係啊，多樹木喺啲附近。希望大家去到個艇咧，嗰個網絡會翻嚟啦。因為最主要係因為呢啲樹啊，而家開始有翻少少網絡啊。會唔會翻嚟咧？係啦，因為頭先嗰個網絡咧，而家都開始有翻少少網絡。頭先係比較多樹林啊，擋住咗啲網絡啊。而家就麻麻地，而家都叫做有翻啲啲嘅網絡。暫時喺度唞下先，有啲網絡啊。早晨啊，Greenwood你好。因為而家陣間亦都有機會可能少少收唔到嘅。係因為啲樹啊，主要原因。而家係喺個長洲行緊上去嗰個長洲嘅北挑亭啦，咁樣就好似睇到啲人影出嚟啲相咧幾好嘅，咁樣所以都上一上去咁樣。呢個手號咧係 C 啊。